知嘛？你唔搭得車唔搭得船嗰啲呢，你側完咗呢度啊，如果係有創可貼嘅，你呢就創可貼嗰度呢，再淋一淋佢，黐住喺呢度，你搭10個鐘都冇問題。係，因為我媽佢都唔搭得車個，你有創可貼，你咁樣黐住呢度，真係搭10個鐘都冇問題。可以試用嚇，可以有得俾你哋試用。你收到側呢度嘛？收到嗰陣時，你邊度哎喐嘅，你就側倒喺手心嗰度啊！倒喺手心嗰度，你係咁樣知嘛？咁樣嗱，呢啲抽嘅咧係咁樣腳踭、腳面佢都可以搽呢啲尖嘅。呢啲尖嘅咯，嗰個包啊，呢度凸起來嗰個啊，呢啲凸起來呢度呢個啊，你咁樣攞嚟側，呢個你咁樣攞嚟側，我相信你用過，你會返嚟同我報喜。我同你講，嗰啲麻嘅、痹嘅、抽嘅，老風、老濕。阿寒嘅，我相信你用過幾日，你真係會返嚟同我報喜。嗱，呢隻知嘛？美玲有冇開工啊？你應該休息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嗱，瀏覽下咯。小米辣、小柳、水紅係咪啊？小綿羊睇到嘛？小米辣係我妹嚟嘅喎，小柳水浸係咪啊？唉，增城都水浸咯，唔好講話小柳咯，增城都水浸喎，踎喺屋企穩陣啲喎，真係踎喺屋企穩陣啲喎，係咪啊？唉，嗱呢隻嘢小感小毛小感小毛你可以攞嚟沖涼，係攞嚟沖涼啊！你即係好似家下呢啲咁嘅天氣啊，好多人都係咁噶，嗰啲咩感咩毛嗰啲啊，你開一桶水落去，倒半樽蓋落去。倒半樽蓋落去呢，你沖完出來你都唔同噶，小感小毛知嘛？呢啲肥肥聲個我一時唔同嘅場景，場景可以佈置噶嘛，美玲係咪先？可以佈置噶嘛，人為噶嘛，你話係咪先？嗱，食熱氣嘢，係啊，同小米辣同我係雙胞胎嚟噶，阿妹嚟噶，小米辣啊，知嘛？阿妹啊，我個妹妹嚟噶。嗱，如果你哋鍾意食熱氣嘢噶嚇，鍾意食油炸嘢、熱氣嘢噶，呢度呢度咧，你講話呢度就好似有啲嘢卡住咁樣，想講咧又難受喎，係咪啊？你覺得你想講又難受嘅，你攆兩攆個手指，點兩點個手指就咁樣，知嘛？呢度哎喲噶，邊度有咁早食飯啊？增城佬個閪佬都冇起床煮飯食喎，佢今日晏晝都冇去餵雞餵鴨喎，點知道佢搞乜嘢喎？冇知啊，嗱，知嘛？嗱，你呢度哎喲噶，就咁樣落雨啊！你嗰隻靚女落雨，你叫我去擺攤啊？唉，冇擺攤，知唔知？你倒你如果呢啲喉嚨呢度呢度哎喲嘅，
知嘛？啊，少感少毛啊！你哋中意食熱氣嘢啊？咁樣啊，咁樣質知嘛？冇榴蓮啊，姐妹，捧隻榴蓮過來啊！冇榴蓮啊，係喎，真係冇榴蓮喎。